講完之後係超出咗我心入邊諗嗰樣嘢㗎啦，已經係。我以前英文好好嘅，但係冇用咗咁多，冇用廿幾年咧，慢慢忘記晒。嗯嗯咁變咗開頭我都覺得我會唔會唔得咧？咁啊，跟住你講嗰個 video 入邊講就係話，你乜嘢唔知都冇問題嘅。而家有好多嘢多幫你，即係可能翻譯啊，你同埋你嗰度一條龍嘅服務，又可以教我點樣可以將訂單用 GPT 成份改為中文，你知咁樣變中文，跨境嚟做個生意。咁呢幾樣嘢都係我意料之外嘅。即係我知道，即係咩貨品都可以話，真係喺個紙杯都可以咁樣嘅，個鞋子都係咁樣嘅，即係個好高價有人買，好多人唔知道個低價係幾多，但係你哋可以揾到嗰個